今日見到有一單關於產後抑鬱嘅悲劇，我想講產後抑鬱係唔係自己可以控制到㗎？有邊個唔想生完小朋友之後開開心心湊 BB 啊？但係生完之後成個人都亂晒，啲荷爾蒙水平又未平復，個人係非常之敏感啦、脆弱啦，係需要被體諒㗎。但係有好多人都唔明白呢樣嘢，就會覺得啊，點解你生完小朋友突然間變咗第二個人咁㗎？突然間又變得好悲觀啊、唔開心啊、變得好脆弱啊？點解你咁㗎？咁如果用一個比較科學啲嘅方法，就係話，因為你生完小朋友之後，嗰個荷爾蒙水平都未回復翻正常，導致個人嘅情緒係會有波動，而呢樣嘢都唔係我哋自己控制到嘅，係需要靠時間啦，或者一啲調節嘅。講真，唔係每一個人都會經歷呢一樣嘢，所以有好多人對於產後抑鬱呢個狀況個同理心都係爭啲嘅。如果你發覺啊，身邊有媽媽生完小朋友啊，其實可能佢暗啞底有產後抑鬱，不過佢未必會喺表面去表露出嚟。可能佢表面都係好堅強，好似好做到嘢，但係其實暗地裏佢哋冇將呢樣嘢講出嚟，因為其實對於佢哋嚟講，佢話俾人知我有產後抑鬱，我有啲嘢處理唔到，對於佢哋嚟講都係一個心理包袱，可以俾多啲關心啊，或者包容佢哋啦。睇緊嘅媽媽，如果你覺得呢一刻你身邊係冇人明白你，冇人體諒你，你揾唔到個出口去傾訴去分享嘅話呢，其實我想講你唔孤單嘅，好多人都會經歷呢一個狀況，而且我哋香港嘅母嬰健康院呢都係非常之好啊。如果你懷疑自己有啲情緒問題啊或者抑鬱啊，你都可以打返電話去你睇開嗰個母嬰健康院同佢講，話俾佢聽你有呢個問題，咁佢哋咧都會幫你安排去俾一啲專業嘅人士去跟進你個個案嘅。咁如果你話你冇睇開嘅，我覺得你姑且可以試下就打去一間你就近嘅母嬰健康院，睇下有冇人可以幫到你啦。咁希望呢啲資訊都可以幫到經歷緊呢啲問題嘅朋友。最後我想補充一點就係咧，好多人都話生仔係你揀㗎嘛，呢個結果都應該你去承受，你預咗㗎啦。見到好多人都會留呢啲咁樣嘅留言，但係我想講呢個唔係對與錯嘅問題，呢個係有冇同理心嘅問題。呢個世界係唔需要更加多嘅人喺度話俾人哋聽你做嘅嘢係啱定係錯，因為呢個人生係人哋嘅。而個重點係產後抑鬱呢樣嘢，你有冇同理心去體諒其他有唔舒服嘅人，有特別需要嘅人？咁當然你幫人唔係必然嘅，亦都唔係老諷嘅。咁但係人嘅可貴之處就係你會唔會有一個同理心去包容、去體諒其他人？而呢一樣嘢就係人性嘅可貴之處。